好，大家好啊！咁啊，一路以嚟啊，你發現同一段經文都可以做講咗好幾個唔同嘅信息噶噃啊！咁啊，就好似大雞三尾咁樣。咁啊，其實聖經咧就唔淨止三尾啊，仲係五六七八九十一路數落去咁多尾噶噃啊！咁所以咧，聖經係即係個內容豐富喎啊！所以咧唔好咁表面睇聖經啊！聖經係好有內涵嘅啊！你要慢慢細心睇先睇得到嘅喎。嗱，上兩次嗰啲都比較係實用啲嚇，今次都係講實用嘅啊。咁如果你做人老闆或者做人屬下嘅咧，都啱聽嘅啊。咁啊，今次就睇下大家有冇啲新睇法咯喎嚇。嗱，呢段經文咧就耳熟能詳噶啦，喺個教會嘅圈子裏邊啊，基本上就講嗰個三個僕人嘅啊。咁上兩次都同大家分享過啦。其實佢間接係講四個僕人嘅啊，只不過咧第四個僕人就比較隱含啲嚇。咁原來咧原來仲有第五個嘅喎。第五個僕人係邊個咧啊？就係邊個咧？係啦，就係嗰個 master 啦。嚇，佢係僕人？喂，佢明明係主人，點解佢係僕人咧？啊，今次就同大家分享下點解佢都係僕人呢？好，咁咧就慢慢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嗱咁個劇情咧即係上次我用即係嗰個劇本同大家講啦，咁都可以用翻個劇本嚟睇嘅嚇。嗱，呢個好奇怪啦，呢個劇本就係咩咧？你又係嗰個主人，你又係個僕人，係啦。咁咧咁你要小心啲啦。咁但係今次嗰個就同上次有啲唔一樣啊。咁冇聽過上次嗰咧，你自己聽翻啦喎嚇。嗱，上次講嗰個咧即係帶出一個真理啦叫做逆水行舟就不進則退嚇。如果你發現自己冇乜長進咧，其實你退步咗噶咯喎。你唔好以為停喺度唔喐，因為咧你有好多嘢唔用咧就生鏽啦。一生鏽就唔見咗咁所以咧你冇發現自己有進步，其實已經係退步噶啦唔好諗住即係坐定粒六瞓喺度照做翻平時嘅嘢，咁其實你已經退步咗噶啦噃。OK 好，咁呢個係一個上次一個好簡單嘅提點啦好啦，咁你話個 master 係個僕人，點樣僕人法咧咁你有冇留意咧？佢啲僕人做咗啲咩咁啲僕人即係初頭啦，即係經文咁講啦佢話個主人咧將佢嗰啲財產就俾咗啲僕人咁啲僕人走去做生意喎咁當然啦，有一個又懶，另外一個又惡又懶啦咁就嗰兩個唔講住咁講頭嗰兩個先。佢即刻走去做生意喎做完生意又攞翻，你俾佢5000，佢就攞翻5000翻嚟；你俾佢2000，佢就攞翻2000翻嚟攞幾多都唔重要佢哋盡力攞翻佢應有嗰個能力做翻咁多嘢，咁咪啱噶啦，咁咪對稱OK。咁個主人咧，喂，其實個主人都係做投資嘅喎，點樣投資法咧？咁咪投資喺佢個僕人身上咯，係嘛？咁所以其實即係呢個天國嘅道理真係幾應棍嘅應喺邊度咧？就係其實啲僕人都見到，咦個主人咁樣放invest 喺自己身上，投資喺自己嘅身上，咦咁我咪應該佢俾咗我都應該攞嚟投資咧所以咧呢個主人咧真係以身作則而且佢做嘅嘢，佢啲僕人都跟住做係咪咧？咁所以咧呢一個主人咧，其實係以身作則嘅噃仲有你留心下呢個主人咧，其實好聰明嘅你記得佢同嗰個又惡又懶嘅僕人即係有啲對答嗰陣時，你會發現嗰個主人咧，佢就其實就冇直接去督穿嗰個惡僕人嘅心態，佢只係用翻個惡僕人嘅口吻佢話咁嘅理由佢就用翻佢嗰個理由反駁翻佢嘅啫。所以咧，其實老實講，
嗰個惡僕人嘅即係據語啊，即係佢我嚟據理力爭咁樣啊，佢以為啊，咁其實咧就唔成立嘅嚇，因為你懶就懶，你明明可以放喺銀行收息，你都唔放，你咪真係懶咧，係咪？咁所以咧所以嗰個主人啊係十分聰明嘅嚇，佢冇同佢斤斤計較啊，佢只係同你講你用嘅道理，佢就用翻個道理同你講嘅啫。咁所以咧呢個主人其實真係即係幾聰明嘅喎嚇。咁啊仲唔止話呢個主人咧仲好有愛心添啊？點樣睇得出佢有愛心咧？你冇發現嗰個有5000能力嗰個佢俾5000，佢2000能力嘅俾2000，佢有冇調翻轉而得2000能力嘅俾5000佢，而5000能力嘅俾2000佢咧？俾少咗一個俾多咗嚇，有冇啊？冇嘅噃，佢係因材適用嘅啊，即係話咧，我見到你做得到，我先俾你做嘅啫啊！你做唔到，我唔會俾你嘅啊！即係我俾你害咗你啦，係咪？調翻轉頭，如果你做得到，我俾少咗你，咁啊即係大材小用咯喎！咁呢個主人係咪好有愛心？點解佢咁做啊？好簡單，因為咧，當你2000，我俾翻2000嘢你去做，你做得到，哇！你能力提升嘅喎嚇，咁即係喺我哋呢個呢個現今社會咧，呢種做法叫做 career development 嚇，即係話咧，你係喺度投資緊喺你嗰個你啲員工嘅身上，令到佢更上一層樓嚇，到有機會有一日嚇，分分鐘佢可以幫你嚇做你做嘅位添嚇啊！咁有咩好處？好簡單，即係話咧，你可以升職啦。因為你下邊啲人幫唔到你咧，你又升唔到職嘅。啊，仲有一個更厲害嘅問題就係你假都放唔到啊！因為你根本都放唔低，你一定唔喺度咧，成檔嘢就散晒，咁你係點做人老闆咧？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老闆係真係厲害嚇，即係話咧因材適用啊！你5000就做5000，哇！由5000就變咗1萬，哇！咁啊做到1萬，咁啊再俾1萬你，一路咁升啊！咁你就好快，咁你就變成公司一個最重要嘅員工咯噃，係咪？嗱，咁所以咧呢個做老闆啊，即係呢個都可以學得到嘅噃，係啦。仲有一樣啊，呢個老闆都喺5000同2000咧都見得到佢因材適用啦嚇。咁呢個老闆咧對住嗰個又唔好講個又惡又懶先啦，就講懶嗰個啦嚇或者嗰個啱啱嚟唔係好識做嘢嘅人啊，一樣嘅啫嚇，就係。咦，嗰個老闆其實係有俾 advice， 有俾建議嗰個懶僕人嘅噃嚇。喂，我既然俾咗1000你，我見你都即係頭惡惡，唔知做乜嘢好，不如咁啦。其實咧老實講，應該係僕人都諗到嘅，不過咧一時大意佢睇唔到啊。喂，不如你放銀行，咁你都得啊嘛。咦，係喎，老闆唔錯喎，呢個即係啱我，我得1000就放銀行啦嚇，因為咧我唔覺意即係唔覺意投資錯誤，我蝕咗你1000蚊仲衰啦，係咪都好嘅嚇，即係聽老闆講嚇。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老闆啊好有心，見你唔掂，醒埋你啦。嗱，你咁樣做咪得咯，咁咪等你交到功課啊，係咪？嗱，咁啊今日唔講個又惡又懶嚇，頭先只係講咗個懶僕人啫嚇。好啦，咁你咪睇到，哇！呢個做主人嘅嗰個心態，哇！真係又聰明啦，又有愛心啦又幫佢嗰啲僕人啦。咦？佢似乎都唔覺得佢似係個大 boss 喎，似乎係佢幫緊佢哋多啲喎，係嘛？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主人咧，其實間接上係僕人嚟㗎。其實佢做緊僕人嘅樣式，讓佢個僕人學習，令到佢個僕人都好似個主人咁樣對待。喂，佢都冇講下邊佢仲冇其他人，分分鐘即係如果你係公司個高層，佢分分鐘你嘅手下邊都有手下噶嘛，係咪？如果你自己唔做嗰個板咧，下邊嗰啲人又會。即係你做衰咗，下邊又會跟住你衰喎。你做得好嘅話，下邊就會跟住你做好噶咯喎，係咪？咁所以咧，
其實我哋做老闆嗰啲咧都要對住你下屬咧，你想佢哋點樣做咧，你要自己做翻呢個咧就叫做以身作則啦，係啦，呢個亦都係天國嘅道理嚟噶噃好啦，不過咧呢度有點咧同大家提一提當我哋自己做到管理層咁包括我在內啦有樣嘢你要小心啦尤其是係基督徒添因為咧你可能誤會咗佢點樣對嗰個又惡又懶嘅僕人嗰個態度咧，大家要小心嗰個咧唔係隨便咁做噶噃。喺經文裏邊咧佢又講到咧就係嗰個好似因為個惡僕人鬧個主人啊嘛，係咪話佢又即係好鬼惡即係無理取鬧咁上下意思啦咁之後咧嗰個主人咧就將佢僕人有嘅嘢咧一手攞過嚟然後將佢掉咗出街啊嘛，係咪咁呢樣嘢咧要小心咯因為咧呢個係天國嘅道理能夠做得出咁嘅事嘅嘢或者係會應該要佢做嘅嘢咧就唔係人做嘅因為第一件事咧就係我哋有嘅才能又好，我哋有嘅嘢咧，上帝係唔會無啦啦搶走我哋嘅，唔會噶，佢絕對唔會所以咧你千祈唔好以為咧上帝懲罰你上帝唔係咁樣對人嘅即係話咧我有個健康，我係即係我條命我啲健康，上帝唔會無啦啦即係走去捽你咯嗱呢個態度咧就係嗰啲咁即係民間宗教佢哋嘅思想咧就係覺得個上即係佢哋嘅神我叫上帝啦佢哋嗰個神咧就會咁樣去懲罰人嘅但係呢度嗰個上帝唔係咁嘅小心啲唔好亂用所以咧即係我建議大家如果即係點去理解呢段經文咧就係咩咧？就係用翻我上次講嗰句啦，逆水行舟就不進則退咁假設你係好厲害嘅做某樣嘢，只不過你唔用生咗銹原本咧你係有喎，明明有嘅你係白失去，而係嗰個惡僕人因為佢懶就越嚟越唔成才然之後咧佢自己離開嘅因為你自己都唔好意思啦係嘛，你都做唔到嘢係咪？咁所以咧喺呢度嗰個主人佢其實間接上係講緊上帝嘅上帝點樣罰人咧？就係等你糊糊塗塗做唔到嘢所以咧因為點解咧？唔係上帝幫你，你根本都做唔到，咁你又唔知上帝喺邊，咁你搞到自己一鑊粥，咁你自己都唔好意思啦。嗱呢個就係現實會發生嘅事上帝就唔會話炒你魷魚嘅上帝唔會咁樣做嘅咁但係咧地上個老闆就有機會咁做咁所以咧我想提一提咧就係千祈唔好誤用呢段經文咧就係話我個員工做得唔好，我炒咗佢魷魚啦咁樣嗱呢一度咧你唔可以引用呢段聖經嚟走去炒佢魷魚嘅話千祈唔好咁做你唔明就走嚟問我 OK 或者我講得唔清楚啦我再講翻上一次有個真理就話咩咧？因為凡有的還要加給他，叫他有餘；沒有的連他所有的也要奪過來，係啦。咁基本上咧你可以用逆水行舟就不進則退因為咧呢個世界咧就日新月異，只要你唔長進咧，你其實已經退步咗噶啦，根本就上帝乜嘢都唔使出手，你自己懶咧。咁咪自然就退步噶啦咁所以咧你可以用呢個嚟理解嘅喎原來咧明白上帝咧間接就明白自己嘅係啦。如果你心中冇上帝咧，其實間接上咧你都唔係好清楚你自己嘅噃係啦。咁嗰個5000同2000嘅人咧就好清楚佢個主人做乜，佢係照板煮碗，佢咁樣投資喺佢哋身上。佢亦都同樣投資喺其他人身上，係啦。咁呢個 number one 啦即係以為咧自己過自己嘅生活但係咧如果我哋唔明白上帝已經俾咗呢啲恩典我哋咧，其實我哋係白費上帝嘅恩典嘅喎，係咁就好可惜噶啦。咁用翻今日嘅題目如果你做人上司或者做人下屬都係一樣啦就咩咧
雖然我哋自己係上司啦，但係我自己都有上司噶嘛，即係講得衰啲剃人頭者，人亦剃其頭咁所以呢，就算你係皇帝你都要喺上帝面前下跪除非你覺得你自己大過上帝啦咁所以呢，我哋平時即係平常咁講啦，我哋時話對得個天，亦都對得個地呢啲就係我哋一般做人嘅態度啦呢個亦都係天國嘅道理係啦。咁所以呢，能夠有嗰個能力去即係話將人嘅成果得與失，其實同我哋個心好大關係。如果我哋嘅心呢有上帝嘅話，你明白我哋有嘅富足原來係上帝嘅恩典嘅話呢，咁我哋就會好小心咁樣用。但係如果個人個心裏邊係冇上帝嘅話呢，佢以為佢有嘅嘢係佢自己努力賺翻嚟，咁當然都係我哋努力，但係原來背後有上帝嘅恩典喺背後，而冇好好地好似呢段經文咁因材適用即係講咗好多嘅其他道理啦，咁你就白費咗上帝俾我哋嘅恩典咯喎。係咁所以呢，即係希望大家而家去到呢個聖誕時節希望呢個信息對大家係一個祝福。好，咁下次我又將用呢個經文講第6個僕人仲有第6個係唔淨止6個㗎，仲有後邊仲有一班人跟住尾不過呢，我諗我講到第6、第7就算啦好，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好，下次再見，拜拜。